歡迎大家收睇呢集九州自駕遊。今次由福岡起步，一路向西，直接出發去佐賀。點解自駕遊偏偏要去佐賀呢？因為佐賀個靚藏咗喺嗰啲新幹線啊、巴士去唔到嘅角落。例如，你會不經意咁見到馬路旁邊有一座300年歷史嘅地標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咁佢神社住本殿嗰度咧係好金碧輝煌，每一個鳥居咧應該都係有人俾錢去做捐贈而去起嘅。我哋而家已經嚟到呢一個神社嘅中間位置。哇！前面嗰個櫻花景真係好靚啊！而一句講晒就係方便，自己掌握行程嘅節奏，唔怕同大家講，我都係啱啱甩 P 咋，所以今集咧係會有特別嘉賓嘅。倒落隻手度咯。我暖水嚟喎，幾好喎又。溫泉水嚟㗎。又幾過癮喎！5日嘅行程，盡量拍片記錄俾大家睇。話時話，我哋今次咧係由韓國大邱飛去福岡嘅，比起香港飛去福岡咧，價錢咧平幾倍啊！如果嚟緊有長假期，不妨試下，連續去2個唔同嘅旅行，都幾興奮㗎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向日本佐賀出發 ，Let's go！落機第一餐食啲嘢先，又近又多嘢食嘅，梗係去博多啦。眾所周知，博多拉麵街遠近馳名，一啲都唔會陌生噶啦。總共咧有12間拉麵店，睇得到插旗嘅，間間都有頭有面，間間都有實力噶啦。哇，好有氣氛啊呢度！而我哋咧就係揀咗麵屋堅虎呢一間咧，來頭都唔嘢少噶。初時咧就喺天神區嘅巷仔起家嘅，主要咧就係賣煎麵。短短10幾年咋，成為咗煎麵界嘅新星。稍後咩啊？稍後會詢問你嘅麵，咁我就要呢個啦。好啊。スパイシーマイルドです。Spicy。熱いです。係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ガーリックイン、これベリーナイス。啊哈。ベリーナイス。好，我哋福岡嘅第一餐。いただきます。招牌主打咧就係極濃嘅湯汁，再堆滿魚粉或者辣椒粉，視覺同埋味覺嘅衝擊非常強勁啊！佢嘅汁咧，嗰個煎麵嗰個醬咧，濃到咧，我連續食幾啖啦，我就唔記得咗係咩味。反而咧，飲完啖清水之後，過一個然之後再飲呢一個嘅煎麵咧，我就覺得好香濃喎，佢個湯底。呢個叉燒咧好嫩啊，嫩到咧好似食緊一個 rare 嘅牛咁啊！佢呢度寫住將剩餘嘅汁醬加入熱煎魚湯，請慢慢享用至最後。唔覺得啲人飲埋咯，原來係咁嘅意思。佢真係我有史以來食過嘅煎麵最濃嘅煎麵咯。因為呢間咧鋪頭喺網上面嗰個討論度好高，而且咁啱咧喺天神嗰邊咧就開咗間新店嘅。不過我哋就經過呢一條街，博多拉麵一條街，所以就見到咧佢呢一間鋪喺咁多間鋪入邊咧數一數二排隊多人。咁所以我哋就見有啲時間充裕，唔好諗啦，招牌啊 Maybe yes, after 3 p.m. maybe 3 or 4. Depends on the flight arrival. Oh, thank you. Please keep the car for us. Thank you. Bye bye. 搞掂，用最簡單嘅英文。食完拉麵即刻趕上行程啦！我哋咧今次咧就係自駕遊嘅，由福岡出發去佐賀嘅希野同埋舞雄，一行5人，3個大篋2個細篋，7人車，座位安排2、2、3，5個人坐得非常鬆動啊！就算行街 shopping，儲物空間綽綽有餘啊！希野最出名咧就係豆腐啦，呢一間鋪頭咧被大家公認為希野溫泉豆腐嘅發源地。佢哋係用溫泉水嚟煮自家出品嘅豆腐，因為溫泉水嘅水分能夠分解豆腐嘅蛋白質，令到口感變得極之嫩滑，湯底奶白色，唔需要額外調味，就係食佢嘅原汁原味。哇！佢可能要煲好耐先煲到佢。係啊，個湯面乳白色。而餐廳咧都好多人㗎，要排隊等位，而且佢哋小店經營，應付唔到大量嘅客人。落完單之後啊，都要等45分鐘先有嘢食。個人覺得啲嘢食 OK 啦，唔差嘅，正常水準。畢竟咧都係食風味、食氣氛、食佢哋嘅傳統出品。晏豆腐真係冇味，所以咪落豉油咯。豆味
我落咗時候好似好啲喎。係嘛？調味咁。係啊，調一調味好似效果好啲喎。佢又唔係好滑嘅豆腐喎，係啦，但係又好濃豆腐味咯。好有粗糙啲啊！係咯。好一個我哋而家咧就嚟咗希夜市嘅一個24小時嘅激大超市咯。咁咧，我想講成個希夜市咧都係好冷清、好荒蕪嘅。即係嚟到咧，你基本上夜晚咧，如果你嗰間酒店你唔浸溫泉，你要出去揾嘢食咧，你都一定係要自駕遊出去。如果唔係咧，成條路勁黑，你係唔會想喺條街度行嘅。咁唯獨係呢度咧有一個係超級大嘅超市，咁就俾我哋咧食飽飽之後咧就可以喺度繞桌下行下。hea 下咁樣咯，哇！佢呢個係咁樣嘅咖喱啊！你睇下嗰邊，佢even連燒肉都有噶，有佐賀嘅豚肉啦。Tiramisu 啊！哇，咁大盒，係啊，一個人點食得晒？好正啊！太正啦！哇！呢個實在太誇張、太大啦，真係。如果兩個人分開行啊，真係有機會會蕩失路啊！連日本杯麵啊，係成個櫃由頭到尾全部都係杯麵。咁不如咧，我就簡單啲啦，我直接咧揀紅本拉麵。九樓尾咧，九樓米呢個咧，好啊，買咗個咖啡，即沖嘅掛耳式咖啡。起碼可以喺酒店都可以飲，咁就買呢支咯。呢支好似喺香港好似未見過，濃厚程度係有4倍。哇，買好多嘢我哋。幾多錢啊？4720。好啦，喺福岡嘅第一晚咧，我哋就向呢一個佐賀進發，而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希野市啦。咁希野市咧嘅希野溫泉咧就非常之出名啦，有3大美肌之湯之一嘅。不過我哋今次入住呢一間酒店咧係冇溫泉，冇任何嘅浴池。但係點解我會揀呢一間酒店咧？首先就係佢係新開幕嘅，佢喺2023年嘅7月咧先至開幕，所以你入到嚟咧，你見到佢無論係個酒店嘅環境啦、lobby 啦，全部都好新咯。你入到嚟咧，佢會覺得哇好正啊、好靚啊嘅感覺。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喺大堂 lobby 咧 check in 旁邊咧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公共空間啦。咁呢個公共空間咧其實係相當之大，就好似人哋嗰啲咖啡室一樣咧，可以俾你喺度做嘢啊、用電腦啊，或者同一班朋友傾偈咁樣嘅。我呢個時間咧係朝早7點鐘，咁所以咧就冇乜人。特登咧落嚟呢一度咧拍片俾大家睇一睇。呢一片咁休閒嘅空間嘅後邊咧，呢度仲有個 pantry 位嘅。咁入邊有啲咩咧？就例如好似呢一個微波爐啦，會教埋你嘅使用方法。跟住烘麵包嘅焗爐，仲有冰粒機都有。再過嚟呢度咧，咖啡機啦、洗手盤。同埋呢度好得意就係咧，咖啡茶包咧就可以全日咧就無限量供應，咁啊你飲到幾多你都可以飲嘅。朝早咁早嘅時間，自己享用咁大片嘅空間，我覺得非常之寫意。第二咧就係 Marriott 呢個系列嘅酒店咧，其實咧佢就係主打咧，就係 for 翻所有嘅旅客咧，就唔單止淨係咧用呢一個酒店嘅設施，呢一度咧淨係俾佢哋住宿用嘅啫。反而咧佢哋係想推動咧所有嘅旅客咧多啲咧去出邊咧食唔同嘅嘢啦，同埋做唔同嘅活動。即係例如好似我哋呢一度希野溫泉啊嘛，咁所以佢呢度特登係唔提供浴池俾大家嘅。你睇下，連個企即係淨係得個企缸啊，浴缸都冇咧。其實佢就係想推大家旅客咧去出去咧用出邊希野溫泉嘅公共浴池啊，同埋食出邊嘅餐廳咯。咁所以咧，佢成間酒店咧，你話佢嘅設計咧係相對地簡單，佢又唔會有咩會議廳啊，或者係有好多唔同嘅歐靚餐廳咯。除此之外咧，佢嘅房間數量其實都唔算話好多嘅啫，得84間。咁咧遍佈喺咧4層樓。咁我哋而家身處咧就係2樓，好，我哋繼續入嚟睇一睇啦。好，咁 Marriott 嘅酒店咁當然係會有一個好舒適嘅米7大床啦，同埋佢呢一隻牌子咧就係席夢思啦。今晚我哋有覺好瞓啦。咁我哋而家咧身處喺2樓啦，你會見到我哋咧前面嘅景咧就係正正就係希野車站嘅風景嚟嘅。
酒店你都話係2023年去開啦，咁你會見到佢個 remote 咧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apps 都可以用到。不過可惜頭先真人實測過咧，都睇嚟睇去都淨係得日本電視台嘅啫，完全睇唔到 Netflix 啊、YouTube 啊嗰啲咯。所以佢呢個就係可能係假嘅。好，咁講埋咧最尾個房價先。咁去呢一度希野溫泉咧，淨係住宿嘅話咧，大概係600蚊1萬港紙咯。咁呢個價錢就放翻大家參考啦。咁因為我哋除咗去希野之外，我哋聽日咧就會即將咧會去武雄溫泉嗰邊嘅。咁所以我哋就選擇咗喺武雄溫泉嗰邊浸溫泉啦。我最中意呢一度咧就係個洗手間，原因就係因為佢個淋浴間係會有指定自己一個 area 啦。呢度咧轉過嚟咧就係洗手間馬桶，同埋第3個 area 就係一個洗面盤。咁咧我哋咧可以咧同一時間2個人進行唔同嘅部分，去洗手間嘅洗手間，沖涼嘅沖涼，刷牙洗面嘅刷牙洗面。咁咧變相咧我哋咧就可以慳翻好多嘅時間啦。同埋咧，佢好識利用呢一個空間設計啊！其實我哋一入房間嘅時候咧，就係見到咁樣嘅情況，我哋就會覺得哇，好開明啊間房，好光猛啊！但係我哋後面發覺咧，原來咧要私隱嘅時候，亦都有私隱。如果我哋真係想洗面啊、沖涼嘅時候咧，呢度門閂上咧，咁其實咧就會有分隔一個空間喺度咯。見有少少時間，同大家行一行出嚟酒店正門嘅位置先。我覺得呢間酒店咧最好咧，佢就係可以有一個超大嘅停車場。呢一個位置咧後邊咧就係咧最近我哋酒店啦。但係其實咧再跨過去後邊嘅時候咧，其實咧都係有一個好大片嘅空地咧，可以俾大家去泊車嘅。酒店咧係超級舒適，好滿意嘅。始終掛住大品牌名，一定係賓至如歸噶啦。拎翻杯咖啡翻房，再慢慢飲。第2日朝早翻到嚟希野溫泉大街，食個早餐之後，我哋去咗希野溫泉街中心嘅豐玉基神社。貪靚嘅觀眾們一定要留意啦，原因佢係日本著名嘅美基神社啊。周圍咧你會見到好多呢啲白鯰魚，佢唔單止係當地嘅吉祥物，更加係豐玉基女神嘅使者。呢度都有個都市傳說係咁樣講嘅，古時咧已經累積咗好多忠實粉絲噶啦，有啲患上皮膚病嘅粉絲們都會嚟到希野呢一度浸溫泉療養嘅。佢哋相信白鯰魚能夠治理佢哋嘅皮膚病，點知一傳十，十傳百，時至今日啊，吸引咗無數嘅旅客遠道而嚟，希望祈求健康又靚又白滑嘅皮膚。倒落隻手度咯。我暖水嚟喎，幾好喎又。溫泉水嚟㗎。又幾過癮喎！由魚頭淋到落魚尾，年頭好到年尾，然後就鞠躬、拍手、再鞠躬。呢個就係祈求呢一個皮膚健康嘅，同埋皮膚好滑。哇，佢真係好滑啊，成個玉石咁啊佢。神社嘅面積唔大嘅，但係可以避開城市，沉浸式放鬆心情嘅一個好地方。進入門口之後，第3道鳥居係其中一個亮點，結構咧係保留住當時江戶時代嘅風貌。哇！佢啲櫻花落嚟啊，係粉紅色嘅佢啲櫻花，成條路都係啊。美中不足啊，落雨咯，係啊。如果佢唔落雨，其實呢度好靚啊，呢度。係啊。點解呢個神社咧比起其他一般嗰啲神社好似咁盛大咁嘅？因為佢係3大渡河之一嚟嘅，全日本每年咧都有超過300萬人次去參拜，所以其實呢個神社嘅規模都幾大。如果唔想行樓梯嘅話咧，就可以俾300 yen 搭 lift。咁咧呢個 lift 咧係你無限搭都得嘅，即係你無限上落都得嘅。跟住我哋去咗又德渡河神社，係全日本3大渡河神社之一。可能你會問啦，渡河係乜嘢意思啊？其實係解稻米生長。以前江戶時代咧，最揾錢嘅商人咧會向渡河神社祈求農業收成好，要生意興隆，因為稻米越多就代表越有錢。隨住時代嘅改變啊，渡河神社守護嘅範圍咧都不斷擴大。演變到今日啊，逢係做生意嘅人咧都會嚟拜
大房，希望日日爆數。簡單啲嚟講呢，稻荷神社係求財嘅，所以你就知道點解呢個又得稻荷神社咁猛料啦。咁其實呢個神社咧就已經有300年嘅歷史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咁佢神社住本殿嗰度咧係好金碧輝煌，佢用一個好奪目嘅一個紅色，其實基本上咧自駕遊咧你離遠咧已經見到哇好靚啊咁樣咯。你企紅色嗰個前面少少就得噶啦。呢度過咗啦。而家嗰個人企嗰個位，你等人哋影完先。企挨近少少。有得稻荷神社咧，最主要咧就係保佑呢個交通安全啦，同埋呢一個生意興隆嘅。咁我而家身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千本鳥居啦。每一個鳥居咧應該都係有人俾錢去做捐贈而佢起嘅。我哋而家已經嚟到呢一個神社嘅中間位置。哇！前面嗰個櫻花景真係好靚啊！咁其實呢一度咧，最主要咧就係分3個景點嘅。第一個景點咧就係本殿啦，即係我哋頭先啱啱行少少樓梯上咗嚟嘅本殿。咁佢呢一個係最華麗、最靚嘅。咁然後咧，沿住呢一個樓梯再上嚟咧，就係到第2個景點，就係有一個千本鳥居。咁其實咧，仲有個第3個景點咧，你係可以繼續咧行住後面嗰條樓梯咧，繼續可以再上去嘅。由啱啱我哋樓下神社咧行上去呢度咁多個鳥居咧，大概係需要400米嘅距離啊。同埋咧呢一度咧每一級樓梯咧其實都幾高啊，基本上咧係要90度抬腿，所以上嚟呢一度嘅時候咧都要努力少少啊，做少少運動啊。如果唔係咧會喘氣。同埋我建議咧今日咧加埋落雨啊，一定要着波鞋上嚟防線先，如果唔係好危險其實。因為地下啲全部嘢都係咧石春路嚟嘅，咁如果你對鞋防線唔夠嘅話咧，就好容易跣低。下個距離咁高啊，直接上 OK， 我哋事不宜遲啦 ，Let's go 啦，嚟啦！向上行，配合住呼吸啊！1、2、直接上，唔好休息啦！哇，上呢個神社最高點咧，嗰個困難程度，仲比起上次河內嗰次，仲更加難啊！因為佢每一級樓梯都好大級啊！要唞大呢啲氣啊！要係啊，如果咪唔夠氧氣啊！真係好勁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. 到啦，你睇下，上嚟就係咁靚。望返落去樓下，上嚟有少少辛苦，不過值得。冇做運動嗰啲，可能要花嘅時間要花更加耐。所以呢400米距離唔係容易啊，但係絕對值得。想話俾你知啊，呢度好靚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好似係嘛？你啊，應該都最高啦。呢度上邊咧有一間 cafe 咯。有 cafe 係喎，係咪好高？係咪好多樓梯㗎？因為哇，你應該上唔到，我覺得咧係難行過河內啊。咁誇張係啊，俾一個驚喜你啊！其實呢度有車上到嚟，但係咧個車路咧，但係嗰個車路咧係咁樣咯。見唔見到嗰度有兩棵樹啊？中間嗰個山路嚟嘅應該。開始另一個艱辛嘅旅程，落山。呢度咧原來有棍杖㗎，要上山嘅話咧，記得醒啲啊，拎翻碌行山杖先上啊！
一朝早連續行咗2個神社，嚟到中午時間食啲嘢先。餐廳咧係出名食燒海鮮嘅，食材咧直接由竹崎海港提供，所以竹崎生蠔同埋竹崎蟹咧係佢哋嘅鎮店之寶。每台客咧都有獨立嘅房間嘅，私隱度高。首先大家可以先去海鮮區揀海鮮。哇，好大隻喎！哇，好大隻喎！呢個係咪sashimi 啊？カニが6720円。こういうして。呢係蛋親我。食呢啲燒生蠔，着翻件外套先。係啦，點解會揀呢一間嘅？因為其實都係網上做 research 嘅啫，見到個好評都好似幾好咁，所以就過到嚟咯。咁同埋我覺得嚟到呢一個大良町嘅話，就一定要食竹崎蟹啦，同埋食生蠔。咁呢一間鋪頭咧就正呢兩樣嘢都有嘅，同埋咁啱佢又俾咗一個好獨立嘅空間我哋咧，即係我有上網睇話獨立空間嘅，但係我冇諗過係咁搞笑嘅呢一種咯。係咯，似茅廁咯。餐廳服務都好周到㗎，怕我哋唔識燒生蠔咧，都會有教學嘅。首先平嘅一面咧燒3分鐘先，然後再反轉。呢個時候咧，啲生蠔開始熟㗎啦，會自然爆開嘅，小心彈到硬，所以着風褸係好緊要。竹崎生蠔咧身形咧肥大飽滿，食起上嚟咧特別鮮甜，獨特之處咧係唔容易收水啊！燒熟咗之後咧都仍然能夠保持多汁厚肉嘅狀態，係好食嘅，值得推薦。哇！唔戴手套拎唔到啊！好肥美啊！雖然唔係好大隻，係咪好 juicy 啊？好重海水味。竹崎蟹咧當然係清蒸啦，越簡單嘅做法咧就越好味嘅。哇！又高㗎！哇！Oh my god！係我最中意食嘅嘢啊！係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去咗大嶼神社，出名咧係海上鳥居，潮漲潮退咧就唔同風景嘅。不過個人嚟講咧就覺得冇乜特別，未必係首選嘅景點。咁啱經過打張卡咧都冇壞嘅。然後去咗武雄圖書館，5至10分鐘到此一遊。成個圖書館就係得2個位可以影相嗰個。就係我哋而家呢一個位，同埋樓下嘅差唔多同樣嘅位置咯。其實話時話呢度咧好多都學生哥啊，佢喺温書，二嚟就係可以喺度下面有 Starbucks 又可以有。其他位置咧都唔俾影相嘅，咁就自己留意一下啦。武雄神社咧係位於佐賀嘅一座古老神社，佢不單止係當地居民祈求平安幸福，同時亦都係祈求長壽嘅聖地。原因係神社入邊供奉住5位神明，傳說中其中一位咧擁有365歲最著名嘅。建築特色咧就有別於日本多數嘅神社啦，大多數都係用紅色啊或者原本木嘅顏色。呢一度嘅本殿咧外牆咧就係用簡潔嘅白色，喺日本嚟講咧就十分罕見嘅。本殿後面有一條竹林小徑，兩邊嘅竹林咧就好高嘅，好明顯地啊氣場都唔同咗。一邊行入去嘅時候咧，會覺得越嚟越靜，就好似進入咗另一個空間咁。覺得咧呢個竹林咧咁高嘅時候咧，好似有啲奇奇怪怪咁，好清幽嘅地方，好似隔咗出邊嗰個與世隔絕，係啊，飄咁。隔住咗啲聲咯。再向前行就會見到呢一棵日本嘅頂級大樹，高度咧差唔多有10層樓咁高㗎。資料記錄呢一棵大樹咧有3000年嘅歷史，樹幹下面咧有一個巨大嘅樹窿，據說咧就可以容納12張榻榻米咁大嘅，係神靈嘅屋企嚟㗎。為咗保護樹木，目前咧已經無法進入呢個樹窿㗎啦，只能夠喺圍欄外面參拜。更加有人話呢一個樹窿係宮崎駿動畫《龍貓》嘅靈感原型之一。哇！今日我哋一次過遊走咗幾個神社，行咗3個神社，3個神社都有唔同嘅特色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咧第2晚嘅酒店。呢一間酒店咧就係武雄溫泉嘅中央飯店。正咧就係呢一個武雄溫泉站隔離嘅啫，步行距離咧只需要2分鐘。咁點解我會揀呢一間酒店呢？就係我喺網上睇咧，就係話 CP 值，即係性價比好高嘅一間酒店。首先啦，
佢咧就係有一個免費泊車，因為我哋咧係自駕遊啊嘛，咁免費泊車咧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咧都好嘅一個 benefit 嚟嘅。咁佢係全天候免費泊車啦，同埋佢有個大型嘅停車場咧係可以泊到80架車嘅。房間嘅設備嚟講咧，普普通通要有嘅都有，大細咧就一定係細噶啦。但係咧呢一度咧係可以浸到天然溫泉嘅。咁咧，其實我哋而家身處喺呢一個房間咧，就係別館嘅雙人房間。咁其實佢呢間酒店係有分本館啦，同埋別館。咁別館嘅話咧，就係2018年9月咧先至開幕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感覺上咧，係會比本館更加新淨。同埋個天然溫泉浴池咧，就正喺我哋嘅別館嘅8樓。咁所以咧，唔想貫穿住，特登要行翻去對面大廈去用嘅話咧，咁揀別館咧就一定係不二之選啦。咁當然啦，規模上就同平時嘅一啲一泊兩食嘅溫泉酒店咧係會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呢一個就喺一個市區入邊，咁你會見到啦。咁其實喺電視嗰度咧，佢都會有講嘅，睇翻男湯同埋女湯嗰個多人嘅情況咯。咁到時咧，直接可能喺電視嗰度睇，哦多人嘅，咁咪晏少少先至去咯。咁其實佢個溫泉浴池咧，就大概係咁樣嘅啫，有分入邊同埋出邊。咁出邊嗰度咧，相對上比較細嘅。對於浸溫泉咧，大家咧個期望咧就千祈唔好擠咁高。但係咧，純粹係咧，呢一間房咧就有酒店啦，包早餐啦，跟住又有包泊車啦，先係大概咧700零蚊。九州自駕遊佐賀篇暫時嚟到呢度先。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